今個復活節假，我哋去咗深圳玩幾日。呢家我哋去緊我哋個酒店，我哋個酒店房就係908房。睇下有啲拖鞋啊！呢個係有個細佬入緊酒店房。呢個就係深圳小梅沙 MGM 酒店，下邊就係沙灘啊！有人喺海上邊玩水上活動。我換好衫，準備去游水啦！個海灘好大浪㗎。太大浪啦！我都係去返上滑梯嗰度啦。我喺海洋世界度買咗隻烏龜，我呢家就帶咗佢去泳池嗰度游水啦。我游完水就去咗個公園，呢家同我細佬玩緊繩網。我玩完成網就去玩啲 mini 障礙賽。夜晚我哋就準備去睇表演啦。火嘅突然間，頭先嗰個係我細佬講嘢㗎。用我們的尖叫聲！噴火太熱啦，我要飲啲嘢。第二日我哋就去咗海洋世界，個館入邊有企鵝，有鯊魚，有海龜嘅。爸爸教咗我哋點樣分海獅同埋海豹啊！哇！游緊去你哋嗰度啦！呢個係八鯨嘅表演，好精彩㗎！啲魚好餵食，一見到有奶樽佢就過嚟㗎啦。
啲魚都幾大力㗎。呢個係獅子魚，有毒㗎。有五顏六色嘅水母㗎，有好多魚啊！有好大隻北極熊，有3米高㗎。呢隻係海象。有個遊戲叫做 Dress to Impress， 我哋呢家就行緊 catwalk 啦。我哋玩完返屋企啦，玩得好開心啊！個北極表演好好睇啊！我哋最後再欣賞多一下，同埋最開心就係唔使溫數學啊！下次再見啦〜